最近咧無線嗰套叫做《無業流民》啊重播，嗱我都鼓勵大家去睇嘅嚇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反映咗當時減薪裁員，啲人冇嘢撈係嘛？就係一個叫做咧做開行政嘅，突然間咧俾人炒咗之後咧要再做傳銷係嘛？嗱呢啲嘢真係喎，好多人都估唔到，哇！有冇搞錯啊？男人老根真係做傳銷，即係賣女人嘢、賣化妝品，冇啊，馬死落地行啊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，好多人出去做咩咧？揾唔到嘢做，保安咯，係嘛？最好噶啦，最易撈噶啦，咪看更唔使門檻啦，係咪啊？做看更，一係咧做地盤。嗱，當然咧，地盤唔係個個做得嚟嘅，因為點解啊？辛苦啊！揸車好揾啊，係個人都知啦。你做得幾耐啊？你可以做幾多日啦？你捱唔捱得啊？一係咧就揸的士做搬運，係咪？嗱嗰陣時未有美團噶嘛，喺嗰個年代啊未有送外賣冇美團嘅，而家都仲話可以送下外賣。但係當個經濟唔好嘅時候，呢個世界仲有冇需要咁多人送外賣咧？大家諗下啦，全中國都送外賣咯，咁邊個食啊？個個都送外賣，係咪啊？冇可能係容納唔到咁多人送外賣嘅。嗱，而家個中國嘅情況咧，其實一樣同當年嘅香港一樣，